玩具 TV 第38季第4集啊，就到我哋超榮2007超榮表演魔術嘅時候啦。就到我分享啦。咁啊，我哋有個小觀眾啊，好咁樣影過嚟我台面度啊，慢慢。影手啊，係啦，隻手啊，影埋個樣係影呢個位啊，唔使影個樣得啦。好，頭先兩隻女係咪？幫我摸下睇下有冇乜特別啊？有冇特別係咪？睇住喎，兩隻女呢個兩個女助手嚟嘅喎，睇住喎，搭埋一齊，反轉佢，打手指咧，開。兩個女仔就會中間多咗一張 A 啦，係咪？嗱，幾多次？大客摸下呢張 A 一張係咪？好，然之後咧嚟多一次咯喎，係啦，有冇咩特別啊？我哋係咪？好，睇住兩張女再一齊反轉佢，哎呀，就會有多一張 A 啦。然之後4張 A。哇！好，睇住喎，4張 A。呢個通識教學啦，係先紅心梅花階磚唔使記啦。好，然之後4種圖案係咪？好，搭埋一齊洗完佢，好，跟住幫我是但指一張，好，我記住佢，唔好講出嚟，記住佢，記住，好，幫我整完佢，冇係啦，整亂咗，哇，咪整巢佢，整亂佢咗，整亂啊！係啦，你都緊張係。好，跟住俾我，我唔知道你記住邊張係咪？我都唔知道你記住張邊張係咪？我只要感應下，我知道啦。感應先，我猜應該係，我知道啦。咦？點解嘅？好，我哋今日監製係唔係唔留翻喺會員㗎？直而家就教啦。教埋啦。好啦。一次咁多。係啦，好，一次咁多啦，益大家。咁啊點樣做咧？好簡單啫，攞條仔。首先，呢4個圖案有分上下嘅，咁樣就。我俾鏡頭睇下，咁樣就上啦，咁就調轉咗啦，心心咁樣就啱啦，咁就調轉咗啦。呢個花花咁樣就會調轉咗啦，係咪？4個圖案，一開始我將4個圖案咧上下擺翻啱先，然之後咧點擺啱咧？你太快啦，哥哥，等一陣先，都未開始有情調你就已經啫，係俾少時間，跟住洗係啦，然之後咧叫人指一隻，唔好叫人揀人指一隻，咁你指一隻啊。當你指一隻嘅時候咧，我攞出嚟叫你記住啦，然之後咧我就將佢揀第二隻啊，等佢就啲呢隻啦，我將你嗰隻啦，點樣咧？上下倒轉放翻落去，跟住洗亂佢啦，我當洗亂咗啦，又俾翻我啦，我只要睇下邊個圖案咧，零零舍舍係倒轉咗嘅，誒心心倒轉咗喎，咁就係心心啦。喂，萬一嗰個人洗牌，即係亂到洗到啲。係咯，係咁你揾啲合作啲係觀眾嘅，大鑊係啦。喂，你冇規定佢點洗牌嘅喎。咁你可以控制佢，嗱，你一間幫我咁樣洗亂佢，所以要揾小朋友洗牌。係啦，同埋咧，萬一如果觀眾揀階磚咁點算啊？係啦，點算？你聰明我，哎呀，你俾我都真啦。係啦，你哋啦，如果觀眾揀階磚咁點算？階磚倒轉冇分別嘅喎。係啦，呢3張倒轉就睇一個分別啫。如果我揀呢張咧，咁點算啊？好啦，解答啦，就係如果觀眾緊張嘅，冇變嗰就係嗰張，就係嗰張啦，係咯，即係開始第3張先。如果其中一張倒轉咗嘅，即係全部冇事嗰啲，就嗰張啦。如果呢3張都係同一個方向嘅，又係階磚。你試一次好唔好啊？有試一次，好。首先俾我抽一張，俾我指一張，俾啊，好，呢張指住，俾我攞出嚟俾你睇，記住，好，跟住倒轉放入去。跟住俾佢洗亂，我唔撈亂，真係會撈亂啊！然之後打開望下先，唔好即刻講住喎，打開直接咁樣打開，好，唔好講出嚟住。好，咁你估下邊隻啦？我就話感應下先，跟住你嗰張係好嘢！我唔記得咗啦，係呢張啊！我唔記得咗啦，係呢張，就係咁啊！好啦，下次呢啲嘅魔術咧，可能係會員專區先有啦。又可以呃女仔啦，正啊！好，我哋準備停一停先至，而家停先啦。好啦，轉頭先。在瞬間內，女孩在樹邊。